佢呢個女主角佢探究咗就係每一個人人生咧都好想揾到一個完美嘅伴侶喎，一 perfect partner 係同自己100% match 嘅，但係當你喺虛擬世界揾到嘅時候，但係覺得又好似唔真實喎，因為所有嘢都係確定嘅，即係譬如虛擬男友個 game 裏面，全部男士都係被 set up 嘅 NPC 去愛你，去俾情緒價值你，所以佢冇個人主見嘅時候，冇個人主觀嘅感受嘅時候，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程式去 program 去做一啲嘢，而唔係真正係你 feel 到嗰種 love 咯。佢純粹你 feeling being cared，feeling being understood， 但係最後都唔係一個好 real 嘅嘢。但係喺事實上咧，呢個女主角喺現實又好害怕喎，因為中意一個人唔係100% 嘅 positive 噶嘛，唔係100% 嘅 good ending 嚟噶嘛，係一場賭博啊！喺嗰個劇集裏面有講話係一場冒險啦，一場賭博啦。嗰個人最後中唔中意你，你哋會唔會一齊係冇人知。但係或許佢就最後喺個結局嘅時候，佢突然間就叮一聲就係覺得，或許生命中就係有呢一種不確定，佢哋先至想去試。所以見到男女主角咧，一開始咧好多頭腦嘅對決啊，每日不斷喺度諗我原來好多嘢都係源自於自己，好驚自己唔夠好啊，唔夠好去 provide 俾人啦，唔夠好去愛嗰個人啦，或者驚受傷害，有好多種種唔同嘅情感底下，但係我覺得好好睇。最後佢講到咁當然啦，最後都一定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嘅，喺大部分嘅韓劇裏面。咁但係我覺得佢寫得比較有意義嘅地方，佢就係講話無論未來點樣都好，佢都會想去試咯。即係佢哋話都兩個主角之間，佢哋最後就係學習點樣聽從佢內心嘅想法。我唔諗咁多啦，我諗驚呢樣驚嘅，咁不如最後我去好好咁樣去表達出嚟。我今日想做攬住你嘅，我就去做；我今日想帶你去食嘢嘅，就會去做，唔會諗咁多嘢，或者做咁多嘢係與自己嘅內心係分離啊，係啦。咁所以最後我好好嘅信息啦，或者 message 啦，我覺得都幾 spiritual 嘅，for 大家嘅人生啊都好，就係我哋學習點樣去逐漸喺呢個世界唔同嘅 fear 啊問題裏面學習聽從自己嘅內心。Feel it from your heart， 然之後去做啦 ，take action 啦，去 care for 人哋啦，全部都係從 speak your honest truth 啦 ，become a authentic self 啦，係啦，咁呢啲都係我覺得喺呢一套劇集裏面學到嘅嘢嚟嘅，都想分享俾大家啦。Thank you，今日